今日咧，我哋繼續有311日本大地震嘅義工攝影師 Louis 咧，同我哋分享佢嘅所見所聞喎。係啊，尋日咧就講咗咧比較幸運嘅2個例子啦。但係呢啲幸存者咧，究竟點樣面對佢哋嘅前路問題咧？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嘅故事可以分享一下咧？係今日分享呢個故事咧，其實係發生喺一個收容所入面嘅。咁我哋其實係做探訪嘅時候就見到有2個公公婆婆啦。咁其實佢係不嬲都係喺日本嘅東北部一條漁村嗰度做打魚嘅工作嘅。因為世代都係捕魚為生嘅，佢由細到大都係食魚生食到大嘅。佢去到收容所嘅時候咧，因為比較內陸啦，亦都因為啱有海嘯同埋有輻射啦，咁所以收容所度就係冇魚生食嘅。因為佢由細到大都係食魚生食到大啦，咁所以就對於呢件事嚟講，其實對佢一個幾大好大嘅衝擊啊，係嘛？即係好唔慣啊！即係由細食魚生食到大嘅，突然之間因為海嘯之後咧，就已經冇晒呢樣嘢啦。咁其實你見到佢咁嘅時候，你做呢個探訪啦，你點樣去安慰佢哋咧？其實我哋不斷開解佢咧，咁但係即係可能佢哋就即係對魚生有啲情意結啦，咁所以就即係為咗呢件事而真係幾唔開心下添嘅。我覺得最緊要嗰份情意結係因為由細到大嗰樣嘢，即係可能對於我哋嚟講，哇魚生可能係好矜貴嘅一種食物嚟，咁但係可能對佢哋其實係習以為常，只不過真係突然之間冇咗，佢哋好唔慣咯。對佢哋影響嚟講咧，其實係對前景比較渺茫嘅，因為佢哋嘅捕魚工具啊、漁船啊嗰啲，其實已經喺海嘯嘅當中已經捲走晒，唔知幾時先再可以捕翻魚啊。咁啊，因為其實咧嗱，你話捕魚嘅工具啦，可能即係可以做過或者可以再買過啦。咁但係其實最令人擔心一樣嘢就係，如果啲魚本身可能受到輻射感染嘅話，就算佢能夠再做翻呢一個行業都好，佢捕獲嗰啲魚獲其實都可能唔食得，亦都唔賣得。咁呢個正正就係可能係完全係斷咗佢哋本身嗰個技能同埋個專業。我想知道啫，即係佢哋而家其實政府上面有啲乜嘢幫助佢哋嘅咧？即係除咗俾地方佢哋住之外，其實都有啲叫做生活補貼金啦，咁但係就其實只係僅僅夠佢哋嘅生活所需。咁佢哋真係完全冇得做，淨係每一日就淨係食3餐，跟住就冇任何嘅活動噶咯。係啊，因為暫時佢哋我哋遇到佢哋嘅時候，其實喺收容所入面咧，真係冇其他地方可以行嘅，因為其實收容所附近已經係多數都係已經係一啲頹垣敗瓦嚟嘅。地震發生之後咧，唔單止係話嗰一日嘅影響，其實好長遠嘅，因為佢裡面當中咧有嗰啲輻射影響，譬如碘啊、銫啊嗰啲嘢。本身喺嗰邊咧，可能係以捕魚嘅，又或者係務農嘅人咧，佢哋本身可能已經經過好多代，即係希望一代傳一代咁做落去。但係其實喺咁嘅前景裏面咧，佢哋冇可能繼續去維持或者去持續落去佢哋自己本身呢個行業嘅。的而且確影響好深遠㗎。不過前路咧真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啦。但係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心理影響啦。不如聽日咧繼續有 Louis 同我哋傾下啦，啲災民咧喺日本地震之後嘅心理問題啊！